思琪老友話，吳瑞中意咗思琪10幾年。因為我哋以前跳水嗰陣時，我哋3個人都走得幾埋嘅。其實，因為你知思琪同我同學啦，好朋友啦。吳瑞仲係你20幾年朋友，兼前港隊成員。如遇見佢哋呢排咁多是非，尋日終於挺身而出。佢有話俾我聽，佢好中意思琪，不過我唔知佢同佢有冇表白過咯。咁正常嚟講，佢知道佢有豪仔個事，佢冇做過 any action 㗎。仲話思琪冇一腳踏兩船，思琪同吳瑞拍拖都係呢1-2個月嘅事。我知道係佢面對好多壓力，佢愛咗思琪都咁多啦，佢因為愛呢個女人，所以佢接受任何對佢嘅指責。吳瑞都同我傾過偈，其實佢根本就唔需要思琪再喺呢度做嘢。佢完全可以養到思琪。你知唔知吳瑞以前屋企咧係住堅尼地道御花園噶，而家嗰層樓係4-5千萬。話以佢嘅經濟絕對養得起思琪。至於俾人入稟追債，佢就話以前嘅嘢唔清楚啊。